歡迎大家嚟到好時代 Have a good time， 又嚟到我哋嘅節目時間，星期二晚上嘅8:30會去到幾時？一個鐘9:30，整一個鐘頭裏面咧，我哋有我啦，好時代嘅主持 William 黃偉立，咁仲有邊個你提到㗎啦？我哋阿楊總喺度啊嘛，個樣腫咗嘅 Ryan， 大家好啊，係啊，呢個楊總，都係要提一提大家啦。我又想等電視機唔係電視機喎，手機啊、電腦啊旁邊嘅朋友啊，知嗱。我哋已經過咗一個星期嘅節目，今日係第2集啦。冇錯。咁即係未來連續3個禮拜咧，我哋仲今日唔係連續啦，今日啦，另外嚟緊仲有2個禮拜嘅好時代。咁星期二夜晚係啦，星期二夜晚都係8:30到9:30。不如講俾大家聽，我哋其實搞啲乜嘢啦？哇，好啦，咁其實咧。我都要問翻你嘅，阿總監製嗱，因為好時代呢個名咧，其實阿 William 諗出嚟嘅，同埋咧，阿 William 咧，其實呢個做一個 live 呢個節目咧，喺我心目中都醖釀咗好一段時間㗎啦。但係最近幾個月可以整到呢件事出嚟咧，就係因為有阿 William， 因為 William 咧其實係一個真係電視台監製級嘅人馬嚟嘅。咁我好高興認識到佢啦，跟住佢又肯幫我哋手咁，所以咧我哋呢件事情咧，好時代呢件事情咧，先至可以發生到嘅。咁不如 William， 不如你先介紹下自己你個背景先啦。先有機會介紹自己。上一集我冇介紹，一嚟到好，因為太 excited 啊，太開心啊，有機會同阿 Ryan 合作，同埋有機會可以喺樂活新中年認識咁多朋友。上一集講多少啫？上一集咧，原來我哋嘅 view 數咧 ，Facebook 嘅 view 數咧，已經去到2000幾啦，係嘛？係咪阿 K 我有2000幾啊？係啊，2000幾嗱，我哋嘅直播導演話俾你聽已經2000幾。咁其實2000幾對呢個叫傳媒人阿 William 嚟講咧，其實都係好鼓舞嘅，因為我哋我同阿楊總，我 propose 不如我哋試下我不如試下我哋既然有一班朋友啦，咁會員啦，不如我哋就將我哋一啲諗法啦，我哋用一個試驗形式，用幾個星期做一個慣性出嚟，同大家傾下偈。咁而我自己就叫做更加開心，用我識嘅嘢喺傳媒啦、廣告啦，自己做 YouTube 或者可能有啲朋友喺開電視見過我主持嘅旅遊節目，同日本帶大家去遊日本嘅時候，都用一啲唔同角度去睇旅遊節目，唔同嘅角度去睇一般嘅電視手法，希望有啲分別嘅模式。咁今次又用用電視手法，或者係叫做我哋叫做 formal 啲，其實唔係 formal，應該係叫做輕鬆又好玩，有水準啦。冇錯，我目標係有水準，但係要開心嘅，用開心嘅，我哋團埋一班朋友傾偈咁去做。但係講到咧，頭先你講到啦，即係多謝你讚我做多嘢啦。飯數我哋記得今日啦。1個星期前我已經提咗大家，我哋今日要講個飯店。咁既然講飯店咧，冇理由得我哋2個㗎，亦都宣傳咗有人㗎。不如我請我哋2個朋友入嚟先。好啊 ，OK， 好，我哋先請2位朋友嚟先。OK， 請坐。Hello， 大家好。係啦，所以有4張凳，大家都知㗎啦。有4張凳嘅時候，唔會係得我哋2個人㗎嘛。嗱，我先介紹咗名先。有我哋阿 Karen Chow 喺度啦，阿 Karen 喺度啦，咁仲有阿 Steve Man 啦，咁 Steve 呢2位咧，我未專稱佢哋住啦，一陣間先再專稱啊。咁但係咧，佢哋2位咧都同我哋呢個樂活新中年咧有啲不同嘅淵源嘅。咁Lady First 啦，係嘛？嗱，我就請阿 Karen 就講同我哋有咩淵源先，同我哋樂活新中年。嗱，以前嚟講咧，我就曾經報讀過樂活一個課程啦，但樂活咧好厲害，佢將我個電郵地址咧擺咗入去佢哋嘅發送名單咧。我就個禮拜收到佢哋嘅電郵。你有冇收過咧？其實有冇留意到佢哋咧有成10幾項，每一次嘅電郵咧可能有10項8項嘅活動，都係好正嘅。係啦，係啦。嗰10項8項其實係阿 K 好努力咧去做出嚟嘅。係啦，嗱，無論努唔努力，睇唔睇到係第二回事。你咁話佢？
喂，講真係你睇到最緊要。係啦，冇錯啦。我先見到你嘅。咁我喺度撥睇嗰陣時咧，突然之間佢哋話咧要招請 AI 人工智能嘅導師，我突然間着咗燈。點解咧？因為好想我自己本身真係好想教呢50加嘅朋友咧，係掌握人工智能，包括 ChatGPT 聊天機械人。咁我梗係主動報名啦。佢哋又好好喎，嗰度咧有一個 Google Form 呢個表格嚟講咧，任我填。究竟想教啲乜嘢？咁當然佢有列出嚟啦。仲有我報翻我嘅時間睇下得唔得啊？咁跟住非常有效率。2日後，我哋就收到佢嘅 WhatsApp 通知，叫我去面試。見面啫，傾下偈啫。喂，但係好有趣喎！你哋覺得如果一個 IT 嘅導師，即係 IT 出身嘅嚟報教 IT，係咪正常啲啊？咁我係唔正常，係啊，我係唔正常嘅。我哋都唔正常嘅，所以我哋就係啦，所以唔正常咧就可以結合啦。由於我唔係 IT 導師，但係佢哋面試之後咧就覺得，咦，適合喎，咁我梗係要照做噶啦，係咪？咁其實好多謝樂活咧，俾個咁嘅平台我咧，可以有機會將我所識嘅 IT 嘅，唔可以話技術嘅。IT 嘅知識咧，就同大家分享。我都好多謝 Karen 啊，因為其實我哋其實我哋一路嘅宗旨就係希望等我哋啲新中年去發揮，咁等佢哋發揮佢哋嘅強項嚟教嘢啦。咁就阿 Karen 咧，其實佢雖然佢本業就同 IT 唔係好關係，但係佢好有 passion 去教一啲新中年去用 AI。而我亦都知道，我哋啲新中年朋友好想學 AI 啦。咁所以其實過往半年嘅時候，我哋都開咗好多堂一啲 AI，即係無論係 ChatGPT 啊，或者最近嘅 DeepSeek 啊等等都好咧，堂都爆滿咁滯嘅。咁就阿 Karen 嘅學生都非常之多 fans 啊，係啦，就其中一位啦 ，William 都係其中一位啦。因應喺嗰次機會嘅嘢，而家就我嘅淵源就係佢都係我老師，但係喺呢個經歷裏面咧，我哋就即係喺上完堂之後知道最犀利嘅 Karen 咧就係乜嘢咧？就唔係上堂嗰陣時喎，通常佢上堂嘅時候咧就塞教我好多同學不停咁講，我整唔到乜嘢，但係阿 Karen 咧就好有耐性咁樣去教嘅，咁但係咧最犀利就係事後嘅教功課，有冇做鏡頭後嘅朋友仔係 Karen 嘅學生俾佢出個功課？你而家可以喺 reply 嗰度填下先，交功課出嚟啦。即係原來唔係喎，大家真係可以喺reply 嗰度 attach 翻你哋嘅功課，係啦，咁就係啊俾其他朋友仔知道，係啦。咁同埋如果一陣間有咩要問 Karen 咧，就記得喺我哋個即時嘅信息嗰度留落嚟，因為我哋而家仲有一段時間，啱啱開始嘅啫，係啱啱開始。嗱，我哋啱聽完 Karen 嘅冇錯嘅剖析同我哋嘅關係嚇，亦都我喺度相應咗。但係我要講呢個亦師亦友嘅好朋友先，佢你同我哋就關係就錯綜複雜。係咩？點解我唔知？因為咧，我又係阿 Steve 嘅學生嚟嘅，亦都係經過樂活新中年你都係好認識多人嘅老師嚟㗎，你自己唔記得啫。係喎，呢個阿老師我哋一陣間慢慢講。講到 Slash 可以講得嚇，咁都要講啦。到阿文老師係啊，阿 Steve 好啊，你講下嚇。係。各位好啊，我係 Steve 啦。咁就即係如果要講翻我同樂活嘅淵源嚇，咁因為頭先阿 William 就叫阿楊總啦嚇，唔係叫 Ryan 咯，係啦，咁我係塊面養腫咗啫。咁我即刻諗，咦，哇，原來可以有個稱呼都好容易記得佢喎，阿 Ryan 就一定唔係壞人。係喎，係喎，真係喎。咁其實淵源咧，我好肯定咧，就阿 Ryan 都唔知嘅。咁我都係第一次講出嚟嘅啫。咁應該係大概係10年前啦。咁喺 Good Lab 嗰度，可能阿 Ryan 都記得，就有一個即係一個社創嘅 competition。係啦。咁嗰陣時咧 ，so happen 咧，咁我嗰陣時咧就教喺大學嗰度教緊 MBA。係。咁啊，其中一科咧就糊裏糊塗咧就叫我教呢個 entrepreneurship，即係創業。
咁我自己就死啦！我自己冇創過業嘅喎，我點樣教人哋創業？高層你又做咗好耐啊，Stephen 做咗好耐高層。唔係，即係嗰啲都係打雜嚟嘅啫。咁啊，不如膽粗粗試下去做一個 competition 啦。咁所以咧嗰陣時就參加報咗名嘅。係。咁但係到佢通知我話要去做 presentation 咧，咁啊撞啱我有上堂，我星期六嚟嘅，如果我記得嚇。咁我冇計啊！因為即係嗰啲唔改得嘅，因為啲學生好緊要。咁嗰陣時咧，我就揾咗個朋友就帶我去嘅。咁當然即係唔關佢事嘅，可能都係我俾佢啲料唔夠啫。咁就當然係唔成功啦嚇。咁如果我事後知道咧，就應該就阿 Ryan 嗰個 project 咧就攞咗冠軍嘅。哇！咁厲害啊！咁你係佢手下敗將。係啦，仲要係，其實我係你嬲佢唔好嚟啦，仲要其實係嗰個 topic，我哋係好相似嘅。嗱，真係唔知啊呢件事。即係嗱，如果喺我一路冇講嘅，因為熒光幕旁邊當日可能有人都喺度嘅，就見啲評判啊、評判啊或者對手啊。係啦，嗰個 Ryan 要咁樣贏法啦，咁。不過我就真係好開心啊！即係過咗一段時間啦，咁又有即係阿 Ryan 嘅同事啦，又有邀請我，因為其實都有啲淵源，因為佢又有 join 我哋，即係其實我之後啦都講過咗可能一段時間啦，又都 set up 咗自己個社企。咁啊，今年第9年啦 ，Ryan 就第10年啦。咁兩個都係。係啦，咁就有都係做緊一啲即係中年再就業啊、創業啊等等嗰啲嘢。咁所以就有個機會咁不如即係可以過嚟開下班啊之類啦。咁當然好開心啦。咁我又梗係唔講啦。但係我唔知阿 Ryan 係咪真係壞人嚟㗎？等佢記住你條僆仔挑戰我10年前啊，係啊，10年前我記你10年，有冇獎金㗎？嗰個比賽你要問佢，我冇攞獎金有都去咗，就係攞嚟買呢啲設備咯。所以大家有都去咗嗰度。係啦。係啊，咁 happen 地真係有咁嘅機會，咁又好開心喺咁多年裏邊咧，即係一路即係 on and off 啦，開班啦，咁亦都認識咗好多朋友，包括埋我哋嘅 William Wong 我哋嘅大監製啊，都係即係有幸我都係即係同佢有一個交往喺嗰個上堂嘅時候，係好多喺樂活新中年呢個地方啦。嗱，講到好似係又中年啦，又要落活動，個名要 Happy Retire。嗱，名啊冇改錯，即係你叫 Ryan 就唔係一個壞人。Retirement 就係其實咧就冇得 retire 嘅。我話你聽落驚係嘛？即係觀眾點解冇得 retire？因為呢度好多嘢發生啊！即係我就咁傻傻地，好唔得閒，係啊！我傻傻地咁樣就係10年，我都一樣，我同佢都有啲10年關係啊！陣間我哋再下一集我先講俾你聽。但係咧，我到最尾嗰集先講俾你聽。你問你怕未？但我講翻呢度就係呢啲嘅可能性就係今日有可能做我哋嘅視頻啦，有可能毛遂自薦嚇，即係甚至乎大家即係可以認識去教嘢，我又可以學嘢。咁其實頭先講啦，每一件事都可以有一個我覺得今日所講嘅飯店，呢個飯甚至乎好似花飯咁，要令佢開花結果。咁你有準備，即係開花，即係你有都有啲契機嘅，冇錯，好多嘢都可能有啲淵源。Exactly 即係你天時地利咯。每一飯要好嘅，即係正如頭先我要開花，要有好嘅土壤咯。天時就要好嘅氣温、天氣咁樣。仲有機會咁都要你自己可以把握到。冇錯啦，嗱，我哋今日就好直接，因為咧時間就係金錢，又大家唔好淨係我哋，即係唔好淨係 enjoy 我哋嘻嘻哈哈之餘，都仲有嘢。大家要留言㗎嚇嗱，你哋留言好快啲問啊！有啲咧就好叻㗎啦，一個禮拜前咧，經阿 K 咧幫我哋 collect 咗咧，即係攞咗好多咧，一陣間準備問嘅嘢啦。但係咧喺佢哋未出場、未問問題之前咧，阿 Ryan 又預備咗咧有啲 case 喎，係咪？我哋有啲 case，不如直情我哋傾下，即係攞啲 case 出嚟，大家
分享下係啊，你點睇？嗯嗱，佢哋點啊睇？你又經過我哋個 live chat 講出嚟，但我呢邊我哋講好住先啦。係好嗱，slash life，我哋今晚嘅題目係即係斜好人生啦，slash life。咁因為其實喺我嘅眼中，我覺得即係退休之後，人生下半場用 slash life 去過咧，其實係好爽嘅，好開心嘅。嗯即係你唔需要一份工作，即係你可以有好多份 part time。咁我觀察中咧，其實有好幾位朋友咧，我見佢哋過住 slash life 係非常之充實嘅。其中一位叫做 Louis 啦，開名咯噃，唔怕嘅。咁就呢個節目佢特別嘅。佢咧其實我又係識咗佢10年喎。今日個題目個個都係10年。嗱，咁其實佢最初嘅時候咧，我見佢喺做生態嗰方面嘅導賞啦。咁就初係義工嘅就其實喺天水圍嗰個濕地公園啦。係咁但係佢又真係對呢樣嘢好有 passion，佢對生態呢樣嘢好有熱情啦。好好。咁佢成日又影相啊，跟住又去圖書館揾資料啊，跟住最醒嘅咧係佢將呢啲嘢擺上自己嘅 Facebook，即係嗰啲佢學到嘅知識啊，跟住咧慢慢又吸引到其他一啲真係一啲生態學會啊等等，就揾佢嚟做導師啦。咁佢就將佢嘅 slash 咧由初一份義工變到做一份 part time， 仲要係唔錯嘅 part time。跟住慢慢咧，佢就又有其他啲導賞，即係譬如好似歷史博物館啊等等，咁佢係有，因為佢之前有一個咁樣嘅 profile，就係即係我覺得有啲似我個仔考中學佢啲做 profile 咯。咁就佢有先有啲生態導賞嘅 profile，跟住佢再去考其他嘅導賞嘅時候咧，又容易啲喎。咁所以而家佢就 slash 幾下啦，幾範嘅導賞咯。咁所以即係喺我眼中呢每範即係飯店，亦都係亦都係佢嘅興趣，佢將佢嘅興趣轉變為佢嘅一個收入，我覺得呢點係緊要，因為好多時我哋即係其實新中年揾作叫下半場想揾嘢做，其實未必係想需要一個好高嘅人工，即係最緊要break even 嗰個日常嘅使費啊，又跟住嗰個工作係我中意有興趣嘅嘢，咁其實我覺得已經係好開心嘅事情啦。嗱，你啱講呢個 case 啊，我好大膽講，反映到我認識Karen。就係好有熱誠啊嘛，係啊，嗱呢個好有熱誠，你有冇同感啊呢樣嘢？梗係有啦，嗱我唔知大家咧，我中咗添啊，係啊，佢即刻着嗰個火。係啊，我唔知大家咧學識咗 ChatGPT 第一樣嘢會點啊？第一樣先，咪用咯，可能用啦，可能要下載啊，答你係啊，第一樣當時要翻牆要下載，哦係啊，係啊，咁我咧今日學完嗰一晚，我已經翻牆下載。第二日我已經約一位朋友，佢係即係我哋大家約咗70幾歲嘅，一齊食早餐。我就打算教佢 ChatGPT 啦。我好有積極性嘅。點解你嗰一刻咁想教佢咧？定係你覺得因為可以好改善到佢生活啊？定係咩原因咧？其實冇諗咁多，我最主要覺得有乜嘢工具可以用廣東話又得，佢又聽得明你講乜嘅喎，即係寫你轉翻做中文就得噶啦。然後秒覆，點？你數10秒都唔使。係，你問你咩問題咧？第一時間覆你。你諗下，你揾屋企啊，隔離嗰個肯唔肯咁答你啊？未必啦，咦硬硬啦。更何況唔使錢啊。係啊，而家有好多，即係而家好多開放嘅平台可以做得。咁正如係啦 ，open source， 即係正如頭先我兩位你講阿 Louis 啦，都開埋名啦，冇所謂嘅，冇所謂嘅。咁兩位即係阿 Louis passion 去 driven 呢件事。冇錯 ，passion， 甚至乎頭先阿 Karen 講到一個幾關鍵就係你唔淨止對嗰位你秒約嘅70歲朋友，由嗰一刻開始，你已經開始教人啦。即係我每一次同你傾偈都咁，哇！嗰啲火球先見到啊，係啊，我見到個火球飆出嚟，個火行聲咁樣，睇你好開心、好快樂。係啊，嗱呢啲裡面嘅元素好似頭先都係強調 Louis 佢有自己嘅睇法。有呢啲嘅東西，咁我梗係100過嚟，梗係問下我亦師亦友老嘅。我呢啲咁樣可唔可以係咪咁樣 define 或者叫咁樣嘅初步 kickstart 到嗰個slash 好多份啊？起碼呢個叫第一份開始，冇1唔會有2噶嘛。係咪咁樣 kickstart 到呢自己嗰個部車可以撻着佢咧？
答你呢個問題之前咧，我首先咧就即係聽翻阿 Louis 嗰個 case。好，唔好睬我住，最係唔睬你。唔好睬我住。最吸引嘅地方咧，就係佢唔係單止係佢有個 passion，有個行動喺度。個行動佢係將佢中意嗰啲嘢嗰啲植物又好，佢嗰啲嘢全部 post 喺 Facebook 嗰度。首先呢個社交媒體係非常之重要嘅。今時今日我哋可以由1去到10，10去到100，100去到1000，無限嘅，其實都係靠呢個喺一個 online 嘅情況。如果你諗下，如果你下下要約出嚟飲茶啦，食個包咁，你可以見到幾多個人咧？係咪先？咁所以佢呢個好醒目即係佢將佢化成一個 action。而呢個 action 亦係即係我成日教啲朋友仔，我都有開班我有份聽㗎。係就係吸功大法，就係咩咧？你走去apply 呢份工，apply 呢份工好攰大佬apply 10份工好攰。但係如果嗰10份工嚟揾你又唔同咯，發達啦，發達啦，重要。佢而家就係做到呢點咯，就係佢可以吸引到啲僱主又好，或者有啲需要嘅人士嚟去揾佢。咁你話幾慳水慳力啊？即係成個槓桿原理佢用盡晒。冇錯。佢最過癮就係 job 接 job 㗎，係啊。咁呢啲唔使你自己煩㗎嘛，因為人哋揾你你煩係煩接邊個 job 或者點樣接啫嘛。或者使唔使加下價？佢提緊我。咁即係話嗱，頭先阿 Steve 講嘅就係嗰個有一個媒體，即係呢個數碼平台。咁 AI 又幫到啦，AI 又幫到。咁我而家主動經常用呢個平台，就係你個平台，樂活新中年，去接觸到你朋友。我哋今日都已經係咁咯。咁係，即係經過好雜，即係經過大氣電波。所以我哋今日其實第一個 take away 咧就係，各位觀眾，我哋第一個 take away 咧就係，如果你想做 slasher 嘅時候咧，你真係要將你自己嘅興趣passion 嘅嘢咧，透過 social media 去話俾人知，咁就有一個槓桿度，同埋要有行動。係啦。回應即係你唔好一味諗唔做，好多人就係諗諗得天下無敵做就無能為力。係嘛 ？Karen 係回應翻阿 Steve 咧，行動咧，再繼續講翻我個故仔。唔好意思，唔好意思，我係啦傾偈。因為咧，我第二日咧教位70幾歲嘅朋友咧，就發覺要翻牆咧，我用咗30分鐘先教到佢。係啊，咁我覺得唔得，我唔可以教人嘅啦咁樣。跟住嗰日晏晝，我就知道有 POE 呢個平台發達啦。星期3我又教人，呢個60歲後生啲5分。跟住我同佢講，喂，其實咧我有冇機會咧去教其他人？咁佢係推薦我去一個群體，佢話得，你填個表格啦，你再加埋個大綱，即係 ChatGPT 嘅大綱，梗係冇問題啦，1分鐘就出到嚟個大綱，連埋我填個表格，佢星期4就遞俾嗰個機構，星期6就批咗。就我哋可以咧去教啦。但係我當然有聽過 Karen 嘅故仔咯。係咯。你頭先講你主動去行出第一步，填表以及教人翻嚟去揾我哋樂活新中年，但係更加有趣。有回應喎，有人打翻一球啊，就係你啦。你將佢轉介去其他地方。係啊，佢賣咗打多幾球，佢賣咗佢出。係啊，我都有覺得呢樣嘢，覺得俾人賣咗啦。唔係賣豬仔，唔係賣豬仔，唔係賣豬仔。我哋呢種咧，其實我都係咪叫賣咧？都係嘅。係啊，我都唔知其實咧，我哋好中意將我哋嗰啲導師啊、專才啊輸出，輸出係啦。即係譬如咧，我哋會Karen 咁樣啦。佢咁啱，我哋又知道外邊有啲社區嘅機構啦，佢哋亦都想教一啲長者，又係用 AI 咁樣，咁我啱晒啦 perfect match，咁所以我哋又將阿 Karen 輸出出去啊，即係一理通百理明啦，朋友們，唔係講緊淨係 Karen 個 case 啊，就係嗰種我即刻掹我呢位好友出嚟，呢種係你行咗一步，原來有另外一個槓桿嘅能力，再將你好似一個跳板咯。將你彈出去喎，即係呢個係其實喺呢個在職現況或者逐步去行自己嘅第二職途、第三職途，呢個係咪普遍定係佢好 rare、好特別呢啲 case 咧？
普遍嗱，如果你話用興趣作為一個即係start 一個可能一個 slash 或者 freelance 咁，其實都係普遍嘅，因為始終就係有好多嘢你得兩種嘢嘅啫，你想去做一樣新嘢嘅時候，你一係就你本身已經嗰樣嘢你已經有咁嘅能力，有咁嘅專才，或者你有咁嘅 qualification， 你可以即刻賣嘅。另外就係你只要走去學咯。咁所以如果你有興趣，咁你學又會學得開心，又學得快，你又會願意同人 share， 同埋真嘅，我自己個經驗或者我自己嘅例子就係，其實我大部分學嘅嘢咧，其實就係從我教嘅嘢嚟嘅，就因為我每次挑戰一啲新嘅 topic， 咁我咪又學咗一樣嘢咯。所以我成個 MBA 讀咗幾次㗎，因為科有好多新嘅 topic 叫我教嘅時候，咁我要重新學晒嗰啲嘢，我仲要係唔止100%， 120%，因為你教書同你，因為你企在人前教啊嘛，要嚇。我即係唔好意思啊，我講得可能有我啲學生喺度啊，即係就算最蠢嘅學生，佢都可以問一啲最刁難嘅問題㗎嘛。啱。係應該佢唔係佢唔需要好醒㗎嘛，問題係冇代價㗎嘛。啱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之下，你咪要好 well prepared。係啊，咁我每一次就係咁，我又學一樣新嘢，我又學一樣新嘢。咁我呢個我所謂嘅 slash 都係好多程度咧咁。不過 for Louis 嗰個 case 咧，我有少少可以再建議下，可能同類嘅人士就係佢可以再發展自己，真係成為一個呢方面嘅一個 KOL 啦，可以成為一個品牌啦，甚至乎可以揾阿 William 哥幫佢揾贊助啦，係咪啊？其實仲有好大條路可以走嘅。咁但係當然每一個人可能追求嘅嘢有啲唔同啦。咁但係即係只不過話其實即係如果你話作為一個 slash 嘅 career， 絕對可以係一個 career。佢呢個請講 Louis 呢個又要講多少少，即係其實佢都會喺我哋呢度咧帶我哋一批中意歷史嘅朋友仔咧周圍去玩嘅，即係譬如我哋試過有一次，佢帶住我哋一批喜歡歷史嘅人，咁就去深圳博物館，咁就睇一個展覽。更加重要就係睇完之後大家去食嘢啦，咁就好開心啊！我覺得成件事。呢件事即係發生喺你身邊Louis 呢個係啦，佢帶我哋啲會員咁樣去玩啦。有啲我哋問一個星期等緊啊。嗰邊嗰啲等緊啊，搭埋佢哋啦。好，係咪等咗成個禮拜啦？係啦，家庭觀眾嘅我哋家庭觀眾喺1個星期前咧，就已經將一啲問題 send 咗過嚟俾我哋。喺你阿哥哥嚟，冇錯我哋CEO 嘅電腦裏面咧，你揾出嚟先嚇。然後咧，我哋一陣間咧，其實每一次都有噶啦，大家可以繼續留意我哋下一集都仍然。其實我哋呢個好時代每一集都會喺1個星期前去向大家即係廣招問題嘅。咁好啦，呢條問題點樣先？好啦 ，Susan 朋友，佢就咁似我朋友嘅嗱，佢係個人性格內向啦，咁佢就話自己人際關係比較窄嘅，咁點樣可以揾到一啲優質散工嘅機會？嗱，呢4個 keyword 優質散工，即係唔係陰質散工啊？係優質散工，我冇讀錯。哇，真係好似我朋友喎，因為我朋友 Susan 咧，佢係會計師，佢退咗休之後咧唔做會計，佢話太辛苦啦。通常嗰行就厭嗰行嘅。係啊。係咪你啊 Susan？ 其實唔知係咪你嘅，佢都係話要揾散工，揾優質散工，而佢係啱咧做一份政府嗰啲咧 contract 嘅工咧，喺康文署做。係，咁你話係做啲可能咧人哋登記啊，去玩啲水上活動啊，咁但係到3年尾咧就完啦。咁佢可能佢心目中嘅優質散工咧就係我有時間去做運動，又同一時間又可以做一啲唔需要用腦嘅，又唔使用腦。係啦，跟住有自己時間。係啦。咁我覺得點樣揾到呢啲工咧？可以？我見佢好積極咁睇啲政府網站喎，即係睇嗰啲有啲咩政府工。我搶答先。係啊。我記得阿文 Sir 咧喺我上佢堂咧就係佢講嘢好重要咁樣咧，就係你去揾工作或者係重新開始自己嘅叫做唔好講下半場啦，再去轉場地轉軌道嘅時候見人
最緊要見人，有將 action，係啦，有 action 去同人傾多啲偈，將自己嚟緊個方向同人分享，啱唔啱啊 Sir？啱啊！第一件事我成日話揾工1.0 number one，就係你要話俾全世界聽你係揾緊工，因為如果人哋唔知，咁人哋點會 refer 你？人哋以為你喺度賺緊嘅時係啊，候，好多都係㗎。哇！你好富貴嘅喎，或者你退休咯有喎，怕醜嘅情況亦都即係所以就都唔會咩嘅。不過即係好似回應翻阿 Susan 咁樣咧，即係如果係佢係我嘅學生咧，我會鬧鬼佢。點解陰質散工？係即係呢個世界邊有咁大隻蛤乸隨街跳啊？通常係電騙先會有嘅啫，係咪先？邊有又要優質嗱？當然每一個人嘅定義可以唔同，咁佢嘅優質可能即係總之係少啲嘢做，人工好低都唔緊要，咁啊可以嘅。咁但係我亦認識好多人咧，佢真係哇要好筍喎，又要冇嘢做，又要人工高，又要地點好。啊，咁呢啲就難啲，咁呢啲難啲。即係每個 parameter 總會有上有落嘅，我覺得。係啊，我呢啲係真係要鬧醒佢嘅。Susan，我哋錫翻你啊！阿 Sir 咁樣對你，我哋你過嚟樂活新中年，我哋大家坐埋一台人，係度掂佢，啱唔啱？傾掂佢就得㗎啦。就不算你過請講，請講都有份優質散工嘅，係點啊？就係喺樂活，佢做緊嗰份咯。係啊，其實你睇佢做幾辛苦，個個都喺度笑。喂，咁不如嚟到呢度，我講一講我哋第二個 case，都一份優質散工。我講一講大家覺得睇下係咪優質散工啦。咁其實我哋另一個 slash 嘅例子咧，即係佢叫 Doris Y。係啦，咁其實咧佢叫做人生上半場咧，點解啊？成日我之前好危險好啊！好玩嘅，指住佢咧人生上半場就做 HR 啦，咁就即係退咗休之後，咁就都想揾啲嘢做下咁樣啦，咁。就經我哋去 refer 咧，咁就去咗一間，因為我哋有呢個功能嘅各位，我哋有一個 job matching 嘅功能嘅，咁就即係譬如啲僱主有陣時佢想請一啲50+嘅人士，咁就會嚟我哋呢度，咁我哋就會即係喺我哋 database 入邊揾翻啲合適嘅人俾佢啦。咁有一次有一間社企，咁佢就想揾個 HR 嘅朋友仔幫佢哋手，咁我哋就 refer 咗阿 Doris 過去啦。咁啊 Doris 就又做得好開心嘅喎，即係幾優質散工，因為就係即係 part time，即係。最好就係 part time 啦，係咪？大家覺得係啊，咁就亦都係用翻佢嘅專長，佢又即係其實將以往識嘅嘢降幾個 level 咁嚟做啫嘛，完全冇難度，同埋佢又可以幫到嗰間社企去改善到營運啊，同埋亦都係即係幫到間社企嘅發展添啦。因為始終佢之前都係叫上市公司度做，咁所以好多嘢都好手到拿來咯。咁就佢係發揮到自己嘅專長。去幫到一啲社會企業啦，咁所以佢係做得好開心啦。咁算唔算優質散工？嗱，散工都應該算係嘅，因為佢個 slash 就係呢個 part time 嚟噶嘛。咁其他時間佢就去玩，從事佢嘅興趣。因為站於我嘅立場，即係 slash 就係呢個 slash 可以係一啲工作，可以一啲義工，可以一啲係你嘅興趣。咁個 slash 就係即係佔據翻你嘅唔同嘅時間，咁等你一個比較豐富嘅日常生活咁樣啦。咁所以佢呢個散工係咪算散工？有人請教下你哋啦。但係我覺得佢幾優質生活的打工咯。佢想優質生活啫。我Steve 同埋 Karen 有冇嘢補充？我因為覺得阿 Doris 咧係做緊佢自己中意嘅嘢，呢樣先難嘅。係啊，係啊。平時你打工嗰時咧，你好似揸頸就命，為咗份人工。但係而家嚟講，佢可以揀工作做喎。我覺得呢個好緊要。阿 Steve 你又點睇？有冇咩補充？係啊，即係優質嘅定義，我諗真係好似阿 Karen 咁講啦，即係我諗佢自己要覺得優質咯，即係話佢自己覺得開心，佢自己覺得又做到自己中意做嘅嘢，又幫到個機構係嘛，又可以用到自己嘅才能，咁就係優質咯。Ryan， 我無意冒犯你啊，但係我而家打算冒犯，因為頭先聽 Ryan 講將自己降級。無意冒犯，但係我覺得呢個降級
我反而覺得係叫以退為進咯。因為佢將可能過往嗰個打拼或者係嗰種打拼模式係啊，褪咗落嚟，但係轉咗用一個喺自己嗰個叫做情緒嘅價值上面啦，亦都同意得再喺個生活上面同呢個時間嘅共融、時間嘅配合裏面又即係 dance with the time 一齊去玩啊！咁喺呢個感覺裏面。我唔覺得，即係我私人講，佢未必係，但係佢反而係以退為進，向前行咗。咁我哋不如都應該鼓勵大家啦。優質咧，大家喺度笑緊，有邊個唔想優質啦？但係另一方面就係，我諗最重要真係自己喺自己個心態去諗啊！仲有冇 case 先？我哋仲有冇？就頭先話，不如我哋又答翻一啲家庭觀眾嘅問題先咧，又可以。咦係現場都有啲，現場有冇啊？現場未得住嘛？你幫我儲多啲落嚟先啊！我又想講一個 case 咧，就啱啱都係諗起又係 HR 嘅朋友。咁我覺得佢即係如果相較嚟講，可能就更加優質。但係你話佢係咪好開心咁？我冇特別去探討。咁但係佢咧就係一間即係做 HR 嘅，佢唔係做 HR，做 training。OK， 佢做 training。OK，咁佢又做培訓方面。係啦。咁佢係一間上市公司，就請佢，因為佢自己有好多嘅身份，佢都係一個 slash。佢有一個 coach， 佢又係有自己嘅社企，有會做好多外邊嘅 training。咁佢嗰間上市公司係請佢一個半職，呢個係佢自己要求嘅，因為佢需要有更加大嘅 flexibility，可以做到自己嘅嘢之餘，咁但係佢又想有一個好穩定嘅即係收入啦，或者有一間好大嘅公司去支持佢啦。咁佢，我覺得佢真係好優質，因為即係我哋都未諗過，因為佢做嗰樣嘢其實又同佢嘅日頭做嘅嘢其實又幾相似噶嘛，咁所以又唔覺得即係間公司又可以容許佢喎，又唔會覺得有 conflict of interest 喎。即係我覺得我亦都好羨慕佢，我哋啲朋友之間都非常之羨慕佢有咁嘅，不過唔知佢點樣揾翻嚟嘅。我有少少覺得係點樣咧？如果你有條件咧，你係可以同嗰個機構咧拉近嘅。係啊，真係可以嘅，因為佢求才若渴啊嘛。如果你真係做到佢想做嘅嘢，多錢要啦。呢個就亦都好有趣啦。你講話當去到人生閲歷就咁厚嘅時候50層咁厚嘅時候，其實已經係袋住咗好多武器經驗喺度。正如 Karen 所講，可以用呢啲嘅東西。遇到有心人，當然一定要遇到有心人，或者大家夾嘅，就可以大家有一個好嘅合作方。其實係一種合作嚟嘅，多過去到呢個階段嘅時候未。當然喺嗰個叫做僱傭條例上面係一個僱傭條例，但係喺嗰個叫做 status 或者係嗰個叫做咩咧？嗰個情況上面其實係。差唔多有得傾㗎，係咪？肯定有得傾。不過其實咧，我又有少少分享就係，其實我哋都同僱主多 deal with 僱主啦。咁其實好多時我哋就係同僱主講，你想請個 full time 啊，可唔可以劈做2個 part time 啊？因為我都知道我哋啲 young 其實中意做 part time 多啲。係。咁其實如果佢一肯轉做2個 part time 咧，其實可以俾到僱主揀嘅 candidate 咧，就多好多。所以咁樣僱主通常傾下又 OK 嘅。咁你面對係啦嗱，因為樂活新中年有呢個 job matching， job matching。頭先你講 job matching 呢個功能，講到好似你係一個機械人，唔係壞人，唔係壞人。咁啊壞人機械，你即係你哋有呢個服務嘅，好似即係好就太好。唔好嚟當住咁嘅觀眾嚟讚你可愛嘅，不過讚咗啦。咁啲 Ryan 其實你頭先我唔記得，我記得講咩啦？你對住啲僱，即係你咁樣接觸啲僱主咧，即係呢個服務裏面，我哋頭先喺度講緊企咗喺僱員或者我哋自己去揾工作，去或者係去安排我哋嘅軌道。你見到僱主，你有機會見到大家咧。你遇上僱主有冇啲唔同？你見呢種嘅心態，有冇咩佢哋嘅心態你可以分享？
其實僱主嘅心態咧，佢哋都係求財若學啦。咁所以如果我哋頭先提到，哇，經濟唔好嗰種求財若學，唔係一定嘅，一定嘅，兩樣一定嘅才都要。我哋新中年好多人才啊嘛，係啊坐喺度嘅都係。我擺明而家坐喺度就倒叫咩潑冷水啦，又喺度搗亂啦，嚇我咁樣都係呢方面嘅人才喎。嗱，點解咧？點解咧？唔係因為其實站於僱主嚟講，即係始終咧，之前有一陣移民潮啊等等嘅時候，佢真係少咗好多人嘅。嗯，咁就而佢好多時僱主揾我哋咧，就係另一個原因，我哋啲新中年可愛嘅地方咧，就我哋夠 stable。係啦，咁好多時咧就係僱主見到後生嗰啲，即係 no offence 啊，年青人，咁就比較 jumpy 啊，咁所以就會考慮，即係都會。傾同另外一邊笑緊，我哋有嗱喺 crew 裏面咧，你同埋你啦，嗱呢啲整定啊，唔好喐手打人住啊，呢個係老闆嚟噶，係啊，咁就所以僱主有陣時就好 appreciate 我哋即係啲 young old 嘅穩定性啦，所以就真係會係請咁樣嘅。咁即係其實我哋傾有陣時傾得最多嘅就係嗱，一就係將個 part time 轉做 full time， 唔係 full time 轉 part time， 轉經常個 salary。另一個就係個 post title 咧，即係頭先我提到啊咩降級啊等等嗰啲，其實係個 post title 啫。因為譬如以前我係 HR director 嚟嘅喎，跟住但係而家公司可能即係譬如頭先社企咁，其實佢都係可能即係可能 manager level 或者過去幾十年 title inflation 即係係啊，膨脹。我成日都同啲老闆講。title 唔使錢㗎嘛，係啦，冇錯我哋都有份講嘅，同翻老闆講嚇，改個其他名咯，associate 啊等等都得，大件型啊咁就開心。咁其實因為佢有陣最多時站於送埋多張卡片俾你，又點話？哇！太流嗱，張卡片咁厚喎，仲有得賣添。係啊，所以即係我哋同僱主 deal with 就係一係就係講 post title， 一係就係講即係 full time 轉 part time。咁其實呢兩樣嘢 fulfill 到，其實我哋好多即係我哋好多人才可以俾佢哋揀到。所以另一邊廂呢個就係我哋不斷咁advocate 緊係俾僱主知道。最明顯就係後生變咗辦公室助理，幾好聽啊！即刻係，即係叻，即係叻，即刻叻咗好多。叻咗。不過到而家都係俾咗速遞啲取代，唔係冇辦法嘅，個工作性質變咗。但係意思係咯，你見到呢啲即係 title inflation 又有，嚇僱主嘅心態呢邊又見到，係啦，啲僱主揾呢啲嘅高層啦，呢啲嘅行政人員，又另外呢啲嘅顧問，你哋見到啲僱主，你會唔會勸下佢哋？咦，其實唔好叫勸啦，佢哋會點樣睇新中頭先咁啊？我話已經攞住一大紮履歷，會唔會有 stable 啦？而家個 market，我哋仲可以點樣 gear up 攞多啲架撐出去再同真係 AI 啦，係啦，我就係諗起 AI 啊，真係。第一要搶答咗先。嗱，我想問下大家，你聽到 ChatGPT 或者聊天機械人係咪得個知字定係真係用緊咧？呢個係好實際嘅。如果你係得個知字唔用，或者用得唔湯唔水嘅，你覺得人哋點解要請你咧？喺我立場嚟講咧，咩叫唔湯唔水咧？AI 會錯㗎 ，AI 會有幻覺㗎，你能唔能夠查清楚佢俾呢個答案係啱定錯咧？你識唔識呢個判斷咧？我相信大家咧喺咁嘅年紀咧，人生閲歷咁豐富咧，要做判斷好容易，但好多時咧俾 AI 嚇親。AI 講嘅嘢一定啱。AI 做嘅嘢一定唔妥，好危險嘅呢樣嘢。所以大家要嚟上我哋樂活新中年冇錯啦 AI 班啊！係啊，真係會驚我上學會驚啦，因為驚自己對於可能科技嗰個 trend 認知或者嘅即係呢啲工具嘅 trend 認知唔夠，咁所以真係需要吸收一啲新嘅，但係去到成個市場咁大，到底我揀邊個或者點？其實呢度又造成另外一種恐懼喎，仲有另外一種驚。咁頭先即係多謝阿 Karen 老師，係我諗裡面最重要，你就話要用係咪？要實習，同埋你本身嘅人咧係要開放啲，即係唔可以嗱，我唔係話50+啲人咧，唔係即係唔能夠接受新事物，而係話你要認同一樣嘢，就係話呢個助手人工智能嘅助手，你係可以用得到嘅。你唔好俾佢嚇親。
佢係24小時365日，嗯隨時應機。係你瞓覺佢都唔使瞓覺。嗯最緊要唔使錢，係啊，仲要唔使錢，係你鬧佢，嘿嘿，又唔使咁佢又唔俾睇係啦。嗯咁你如果唔用佢，係咪好傻咧？所以嗱，我哋啲新中年，如果真係要即係再揾工啊各樣嘅時候，一就係要學識 AI 啦，呢個膽嚟㗎啦。咁啊，文老師，我哋仲有啲咩忠告啊，或者建議俾我哋嘅朋友仔咧？其實頭先都歸納咗幾點啦，譬如即係話要有 action 啦，係要善用嗰個社交媒體啦，冇錯嚇咁另外頭先阿 William 都亦有講一個，即係都係我不嬲都好着重嘅一樣嘢啦，好強調嘅一樣嘢啦，係或者作為一個 slash 亦係好重要，因為我覺得做 slash 其實同你 run 一盤生意都係冇乜分別嘅啫，你都係要好多嘅機會都係要靠你自己去揾翻嚟嘅。當然你再成功啲就可以吸引其他人去揾你啦。咁但係你未去到呢步嘅時候係需要嘅。咁所以人脈係好緊要嘅。咁我由10年前可能即係舉個例啦，譬如喺 LinkedIn 嗰度係啱啱開始嘅啫，到而家我有超過22,000個嘅我哋所謂嘅 first connection 啦，即係 direct connection 啦。咁我諗即係嗰樣嘢係俾到好多嘢我，即係唔係話純粹係個數字嘅問題，而係我喺任何嘅工作裏邊又好啦，無論我要做資料搜集又好啦，無論我要揾人去 team up 去投一啲嘅 project 又好啦，或者去點樣去攞多啲嘅工作機會又好啦，其實嗰樣嘢都係幫到我好大。咁所以個人脈無論你係線上或者線下都係非常之重要。係啦，我會建議大家就如果未諗到嘅，多啲行出去，識多啲人，或者網絡都得㗎，你都可以識多啲人。Karen 請講。正式就係咧，識人好過識字，係啊，真係呢樣。明白。係啊。嗱，我哋頭先真係好實幹嘅。硬件、軟件乜嘢點做？我有另外一個問題。嗱，即係身為我都50加啦，就會諗，我成日遇到一樣嘢叫容錯空間。到底其實大家會點睇對自己嘅容錯空間？係容俾自己錯，俾自己錯，容許自己錯。因為從另一個角度嚟睇，我哋有一定嘅人生經歷啦，咁就會即係當然有啲人好有智慧嘅朋友就會對自己輕手啲對自己好相處得好，亦都另外一批咧就係嗰個容錯空間我睇係好緊，哎呀又錯啦，哎呀又點啦嗱，嗰個係我嚟㗎即係因為好多創作人啦，我已經知你係講緊你自己係啦，都係我老友嚟㗎嘛，係容錯空間好大膽啊！即係我做節目係攞自己出嚟自殺嘅得 OK。攞出嚟傾㗎嘛要，咁所以呢個容錯睇會點樣睇？去到一個年紀或者自己有可能三位都有自己一套方法，對於容錯空間嘅。Ryan， 你袋住先，錯㗎啦，你袋住先。嗱，我 ladies first 嘅，我就想問下阿 Karen， 你點樣睇容錯空間，或者即係對於自己繼續行落去，或者對於其他朋友嘅行容錯空間，你會點睇？我講翻一個小時候嘅故事我咧譬如整親自己咧，冚親個頭咧，我媽點講？抵你死。跟住我話既然係咁，我就唔話俾你聽，等我自己即係照去試，照去錯咯。我好多時嚟計咧，我覺得你最緊要一樣嘢，你覺得你有機會做到，你就會俾自己肯錯。如果你覺得冇機會做到咧，你連錯嘅機會都冇。我覺得有機會做到呢一下咧，係我自己好多時有嘅想像空間。例如話，我教到 AI， 我真係覺得自己教到嘅喎。但當時我冇資歷，冇啱啱學識嘅啫。我覺得我自己會教到，咁就會去教嘅。跟住由於我想去教，我咪學識好多嘢咯。我舉個例，嗰個機構咧俾我教嗰陣時咧，我係3月申請，5月批。我大把時間，3月到5月大把時間學嘅啫。即係我會咁樣諗。
令到我自己其實係咪有機會錯咧？我唔敢肯定，但肯定有機會咧。我去教之前咧，我應該武裝好自己。頭先我漏咗講 Karen 嘅本業係咩咧？我係做保險嗰邊嘅，金融嗰邊嘅。驚未？幾遠？真係咁樣喎嚇，空間可以咁大㗎？同埋我覺得，你覺得自己做得到呢一下咧，其實嗰個好緊要。當然啦，你話做得到唔係話天馬行空，我真係要我自己都要裝備好自己噶嘛。咁我覺得大家新中年咧一定可以裝備好自己，係爭在話而家唔係好似小朋友咁樣，小朋友撲親跌倒你就會自己爬起身。我絕對相信啊，冇小朋友咧係到而家都係爬行嘅。BB 仔嗰陣時咧爬行咧嗰段時間咧，跟住點都會起身。我覺得我哋大家都係呢種。明白。係啊 ，Steve 出場啦，你要。我諗啊 Karen 講咗一個好重嘅重點啦，就係個自信咯。即係有好多時咩為之啱，咩為之錯，其實我係未做，其實都唔會知噶嘛。咁但係你即係你有自信，你就你願意去嘗試，咁你就有機會贏啦。但係如果你唔試都唔試，咁你根本就冇機會啦，係咪啊？咁都冇啦。咁其實亦係好明顯嘅，即係你個進步亦係好大程度係來自呢樣嘢。因為如果你永遠都係做一啲自己好安全嘅嘢，永遠唔會錯嘢，即係你唔會有進步啦。即係你已經係熟滾瓜爛熟噶啦，嗰啲嘢係咪啊？阿文 Sir 好嚴厲啊！阿文 Sir 好嚴厲咁話翻，係㗎，係需要好認真㗎。我想講阿文 Sir 就私下仲嚴厲嚇，因為我覺得要做好一樣嘢，都真係需要好認真啦，同埋要投入好多嘅心機力量嘅嚇。雖然你話哇即係我哋可以 enjoy 一樣嘢啦，咁但係同樣時間我哋都要係 enjoy 之餘，亦係要好努力120% 嘅努力去做咯。明白。咁我自己嘅經驗就真係呢個真係個容錯空間真係好大啦。因為我個挑戰性咧，基本上如果係所有嘅工作，你話有50% 係會得嘅咧，其實我都已經會做㗎啦。你頭先50% 會做呢個可行性啊，但我同你相處，即係我上阿 Sir 堂同埋頭先同阿 Karen 傾偈，兩位我感覺到嘅就係勇敢。我諗最重要即係勇敢去嘗試下。第二樣啱我咁而第二樣嘢就係落去，我諗係要對自己好啲啦。即係對自己好啲，因為錯我諗其實我哋係最近我都可以分享一個感受就係，原來我哋係嚟學錯嘅，唔係嚟學啱嘅。咁喺錯裏面我哋先至得到啱。咁阿 Ryan Sir， 今次 Ryan Sir， 你我唔知大定細啊，但係即係我會覺得即係就算錯極，睇下個後果係點樣咯。即係頭先提到即係我哋好多時啲興趣班啊各樣啦，app 班啊，我哋都係揾翻啲新中年導師嚟教嘅。咁其實你外人睇好似好填個表咁就嚟㗎啦，咁就可以教㗎啦。咁其實都唔係完全係嘅。咁其實我哋個步驟就係見咗面，跟住覺得都 OK 啦。咁其實咧我哋有試堂先嘅，我哋要試下個老師先嘅。咁就試錯咯，就係咁就佢試一堂免費嘅，跟住參加者又免費嘅。咁衰極大家都係嘥咗時間啫。咁試啱咗，咁咪可以正式開班，咁就係啦。咁再正嘅，再試得好嘅，好似阿 Karen 咁嘅，咁我哋直情可以輸出去其他機構度教。咁所以我哋就不斷咁樣嘅 trial and error，咁都托賴我哋好多時都係啱嘅多嘅。咁但係我哋始終係有個即係錯咗 no big deal 咁樣，我哋就照做咯。即係勇敢啦嚇。觀眾們勇敢嚟呢度試喺樂活新中年呢度嘅容錯空間都幾大。係啊。我都要問下啦嚇。阿 K 家庭觀眾我哋嘅導播導，我哋嘅直播導演到你出場啦。好，頭先講咗好多關於心態上應該點樣去準備啦。咁喺 YouTube 咧就有觀眾問阿 Frankie 咧就問，如果要轉型咧，應該點樣去實質咁樣踏出第一步？
即係可能講少少，問下各位有冇啲實質嘅行動啊 action 可以做到啦。咁第二個咧就係阿 Monica 咧就話想請問嘉賓 Slash 點樣去 manage 自己嘅時間表？有冇啲 AI 工具可以幫佢 manage 咧？哦，咁啊即係可能一人答一條啦。係啦，我知係一個問邊個啦，佢耷低咗個頭咧，而家我亦師亦友嘅文 Sir 嚟啦，出招啦， OK，打翻個波過去。好啊。首先咁當然，即係你做任何嘢，你首先要檢核下自己有啲咩嘢先。因為你要行動啊嘛。你首先你冇理由，可能你屋企咁樣大把工具、大把武器，你可能唔記得攞翻出嚟噶嘛。咁你首先去檢核下自己所有嘅，無論一啲技能又好，一啲知識又好，或者你嘅人脈又好，即係你擁有嘅嘢，你睇下有冇啲乜嘢可以攞到出嚟嘅先。執屋咯喎，係啦，首先做個屋先，係啦，就大清洗啊，睇翻做一個即係去 review 翻晒所有嘅嘢。咁然後如果你可以揾到一啲你又有興趣，而你又有一啲可能一啲優勢嘅，不過嗱呢樣都係緊要嘅。雖然你話我唔識可以走去學咁但係人人都可以學噶嘛。咁你點樣去突圍而出咧？咁就係你要檢討下自己喺嗰方面有冇一啲優勢啦。即係話譬如我而家去做一啲 career 相關嘅嘢，咁其實原來我嗰20幾30年嘅 HR 經驗係一個好強嘅一個優勢嚟嘅喎。因為原來我識晒咁多類型嘅 job，知道晒每一啲 function 係點樣運作知道啲工作需要啲咩嘅技能知道成個事業發展係點樣。咁呢啲係絕對可以幫到我。咁我咪可以攞咗呢個嘅一啲嘅優勢，走去發展我一個新嘅 career 咯。我笑緊啊！阿 Steve。佢嗰個櫃桶裏面有咁多嘢，係啊，就唯一得一個 solution 裏面就係除咗你執嘢之外咧，就係揾 Ryan 上堂咯，喺呢度上堂啦，上堂咪得咯。好啦，唔好，因為好多問題嘅 Karen 嗱，有咩架撐？佢問時間管理大師係啦，喺我立場嚟講咧，你識用嘅 Google Calendar 都好緊要，係因為你個行事曆要擺清楚睇啲時間噶嘛。咁同埋另一樣嘢咧，嗱，因為阿 Steve 咧就個櫃桶好多嘢噶嘛，我哋個櫃桶可能未必咁多嘢噶嘛。咁不如咧，你睇睇你自己最有興趣邊方面？興趣行先。興趣行先，因為你有興趣咧。我記得我有個朋友咧，好中意睇風暴嘅。哇！佢由細到大咧，都係追啲風暴咧。有天文台一話嚟咧，佢就睇住啲風暴啲嘢。係。咁我真係覺得佢將來嚟講喺呢方面咧，佢係逐風吹風嘅人。好浪漫嗰啲。係啊，嗱，我覺得呢樣嘢係冇得講嘅，因為我唔係佢嗰種人啊嘛。咁我唔會明白點解佢咁中意呢樣嘢。但係如果你本身真係發現你係有一啲好中意嘅興趣，你再轉心啲，用 AI 抄多啲跟住咧，整翻一啲你覺得你係繼續可以追落去嘅嘢，然後咧主動同身邊啲人講話，我喺呢方面咧可以同大家分享。例如你中意種植啦，你中意養，即係你中意係插花啦，你邊一樣嘢你覺得你有興趣？然後繼續喺呢方面咧，我絕對相信咧，有朝一日你都係專家。揾到工具，自己去揾工具甚至乎當然又係嗰句好沉喎。上堂咪知咯，揾你上堂。揾工具啦，第二樣嘢就係揾興，即係揾翻自己興趣喺度噶啦，係攞翻佢出嚟。仲有冇第二題？仲有一題，阿 Leanne 咧就問點樣可以令僱主相信我哋真係想由正職轉做 part time， 同埋肯減好多人工換嚟多啲時間陪屋企人。哇！你減咁多得唔得？即係要同僱主去講數啊，係咪啊？嗱，僱主點解會唔相信咧？係啊，我都覺得唔明喎。你肯減人工，我點會唔相信咧？點咩話？驚佢吞破。哦，點睇咧？點睇？其實同僱主嗱裏面，我覺得好有趣。個 spirit 就哇夠鐘接近，我都要問埋啦。要同個僱主一定好好。其實頭先都 mention 咗啦，先講咗 Ryan 就係你同僱主之間，我諗要坦白。即係真係攞個勇氣出嚟，因為我呢位朋友啦，叫咩名啊 ？Leanne， 阿 Leanne， 其實我相信你都有一定嘅資歷㗎啦，即係聽得呢度，你有咁嘅資歷嘅時候，攞出個勇氣，攞埋你嗰堆架撐，
哇！大家攞着平心靜氣咁傾，唔好喐手啊，以和為貴。OK， 就係呢件事。嗱，我哋時間真係哇，今日真係停唔到咁樣。嗱 ，Ryan，不如我係 overtime 啊，留多一陣啊，我哋 overtime。你不如我哋呢個係我哋樂活新中年呢個好時代嘅習慣，每一次啊 Ryan 都會同我哋去以我哋嘅主人家身份啦，同時間亦都站在我哋嘅會員立場。今日聽完啦，你又有乜嘢感好急啊？有乜感覺？有乜睇法先？其實我覺得我哋今日請兩位嘉賓即係非常之貼題。我哋今日講 Slash 啦，咁其實我覺得而家做 Slash 其實一定要。你真係要識 AI 嘅。我用翻又係 Louis 嗰個例子啦。頭先咪講到佢係一啲歷史導賞咧。其實我見到最近又係咁 DeepSeek，咁就係佢影住嗰個頂，跟住就影張相俾阿 DeepSeek，跟住問阿 DeepSeek 呢個係啲乜嘢啊等等。其實就算大家做 Slash 都係要識 AI 嘅，即係呢啲我覺得喺生活喺我哋今日係走唔甩，所以要上堂。第二就係即係阿 Steve 就係教我哋轉型嗰方面啦。咁所以即係大家而家喺人生下半場，其實即係未必係人生下半場，即係諗緊點樣去下半場更加精彩嘅時候，其實係咯，呢個轉型或者一個心態上，一啲技巧上咧，頭先講到即係無論 social media 啊等等，其實我覺得都有好多 input 可以俾到我哋。其實我覺得今日時間真係唔係好夠用，真係唔夠。係啊，咁我覺得要開 course 係啦，我哋5月6月都有班嘅，要賣埋廣告先得喎。嗱，你哋聽，大家睇住呢條 link，知道要點啊？咁因為我自己用家都講，大家唔使驚嘅。即係我用我叫啦，即係好多人對新科技成日有啲恐懼。阿 Karen 嘅耐性啦 ，Karen 唔係逼交功課，好耐心咁，你交功課啦，跟我哋。唔係，我會咁做嘅。嗰班同學咧15個人咧，我會登出嚟邊啲人已經交咗功課啫。肯定有，梗係有，我都未交功課咧，肯定有你啦。Anyway， 我哋今日嘅有冇兩位有冇嘢要補充先？我冇乜補充，不過我真係話咧，如果你想掌握 AI 咧，真係揾我啊！我唔係講笑，因為我好快都係呢條 link，呢度做嘅就係呢度啦。我好有心去即係等你哋掌握到，呢個係我自己個你可以話使命。我幫你補充就係唔怕你精，唔怕你呆，只怕你唔來啊。OK，Steve 咧。都係嗰條 link 啦，嗱報班啦，係啦，報班啦，想知道職圖點樣？有講唔晒啊。係啦，咁我等William快 run up 就話俾大家聽，嚟下星期即係下個禮拜2，仍然都係我哋嘅好時代節目 Have a good time。點樣可以 have a good time 啊？就喺晚上嘅8點30分到星期2嘅晚啲8點30分到9點30分，仍然 tune in 喺我哋呢個地方繼續傾偈，繼續有新嘅發現。同時間咧，你哋各位朋友就喺留意我哋 Facebook，經常會有新嘅資訊發放，知道嚟緊有咩新節目啦。我哋會喺 YouTube 咧，就會將今日錄播咗嘅東西咧，我哋今日嘅呢個交流咧，你可以翻睇。嗱 miss 咗或者聽唔清楚嘅咧，就翻去再睇咯。好啦，William，不如我哋劇透埋下個禮拜，因為太精彩，我真係好想話俾大家知，等大家預留時間啊。下個禮拜咧，既然我哋有咗健康喺第一集，資訊今日喺第2集，都應該係我哋講得好時代，都應該係娛樂同音樂噶啦。娛樂同音樂先賣個關子，都半個賣關子，你哋留意住下個禮拜4月1號，我哋個 setting 又唔同，我哋會去另一個地方㗎啦，有另外一個地方玩啊！到時預咗你，我哋一齊 have a good time， 我哋一齊，你哋都會記住睇咯喎。OK， 好，就咁先，咁我哋今日講住咁多。OK，拜拜。